哋而家推出。IG 或者官網去睇清楚係邊幾日啦，咁仲有5場嘅係啦。咁如果覺得好睇嘅話咧，可以 sell 下身邊嘅人睇啦，或者覺得呢個故事係好正嘅話咧，就帶多啲人一齊嚟睇啦。今日咧我會出新歌嘅，所以大家多多支持啦。1點喺各大平台就有得聽啦。咁6點咧就會喺 Mirror IG 嗰度。Mirror 嘅 YouTube 嗰度就會有 MV 俾大家睇啦，咁請大家多多支持，支持多啲咧，咁下一首歌咧就會快啲嚟。之外咧，當然要支持我哋爆炸氣棚唔同嘅劇目啦。咁頭先咧過去呢2個幾鐘咧，大家見我哋係咁不斷咁換衫啦，我哋台上嘅6位演員係飾演咗超過48個角色。咁我哋呢一切咧，每一個對白啦，每一句嘅歌詞啦，大家而家身處喺嘅地方啦，其實呢一切都唔係偶然嘅，其實係好辛苦咁去建立出嚟。咁其實係邊一個去搞咁多嘢出嚟咧？咁其實就係我哋呢一個劇團嘅靈魂人物，亦都係我哋呢套劇嘅靈魂人物。佢係邊個咧？就係 Tom Tran，佢係我呢套劇嘅導演、編劇、作曲、填詞、監製、燈光設計同埋編舞嘅 Tom Tran。咁佢今日咧特登過咗嚟謝我嘅。